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今日咧，我哋要做一個紅燒原體，千祈唔好俾呢個餸嚇親喎。其實咧，材料就好簡單嘅，不過時間同埋步驟咧就可能多咗少少。所以如果咧你真係想挑戰下自己嘅話咧，耐性啦、腳骨力嘅話咧，就請你繼續咧可以睇條片啦。如果唔想挑戰嘅話咧，睇咗就當做咗啦。OK， 好啦，我哋開始啦。首先咧，我哋介紹下原體先。嗱，其實咧原體咧係有好多個位嘅。我哋今日用嗰個咧就係喺豬呢一個膊頭少少，同埋佢嗰隻前腳中間隔底位呢一部分。其實大部分中菜嗰個紅燒原體咧，都係呢一個部分啦嚇，因為咧整出嚟嗰陣時咧係會靚啲啦，同埋咧嗰個皮咧係最好食嘅。不過最麻煩嘅地方咧就係呢個豬嘅位咧，尤其隔得底嗰度咧係較為多啲味㗎，真㗎喎呢一個。所以咧我哋去處理呢一個原體嘅時候咧，我哋就要好多步驟啦。OK， 咁啊，但係再講多少少啦，咁啊，仲有人覺得原體咧有啲位就係可能係豬手啦，上面少少嘅就係呢一個位嘅，咁有啲人咧會用呢個位做嘅，但係咧出街食啊，或者我哋想自己整得靚啲嘅咧，就係用膊頭呢啲位去做啦嚇。OK， 好。嗱，我哋今日呢一個原體咧，我喺豬肉檔度買啦，咁啊最好咧，你係留一留呢一個原體啦，同個老闆 ，OK， 咁佢咧就已經咧就幫我哋咧燒咗嗰個豬皮啦，咁但係咧咁樣係絕對唔夠噶，我哋翻到屋企咧係要繼續做多啲功夫噶嚇。好啦，咁啊第一樣我哋要做嘅嘢咧，就係要將呢一個原體咧出水先。咁啊，呢一度咧有一鑊水啦嚇，咁然後咧我哋就凍水咧就將呢一個原體咧成隻放落去嘅 ，OK， 跟住就開火出水啦。咁我哋咧呢一個原體咧最好咧就出水要出耐啲嘅，咁啊大概咧就出佢25分鐘到啦嚇，甚至乎去到半個鐘頭都 OK 㗎嚇。出耐啲咧嗰個酥味咧就會走得多啲嘅嚇，咁啊亦都咧你食嗰陣時咧就會開心啲啦。OK， 嗱個原體出緊水嘅時候咧，你都有嘢做嘅。我哋咧就預備定啲材料咯嚇。咁啊首先咧我哋就預備一啲葱同埋薑嘅，然後啦我哋就要預備一啲京葱同埋薑嘅。嗱，其實咧頭先嗰兩樣嘢咧已經係兩個步驟嚟㗎啦。不過我哋而家講俾大家聽，有啲咩材料要預備，咁啊預備定咧，咁啊一陣去做嗰陣時咧就唔會瀨氣啦。好，跟住咧我哋要預備燒酒啦、鹽同埋呢層嘢嘅。嗱呢層嘢係乜嘢咧？嗱，揾個羹隔一隔，呢度係有一個步驟，呢度又係一個步驟，呢度又係一個步驟，呢度又係一個步驟。OK， 咁你分開咗啲咧，你個人咧就會舒暢啲啦。OK， 好，咁啊，我有啲乜嘢咧？其實咧，你屋企都應該會有噶啦，可能有啲你冇啦吓。咁啊，首先介紹咧，呢個就係老抽啦、生抽啦、冰糖啦、八角啊、草果啊、cinnamon stick 啊，即係肉桂條啦，同埋呢一個月桂葉嘅。咁啊，然後咧要一個茶包 ，OK， 咁我因為咧我成日都話想裝住呢啲香料咧去熬嘅。嗱，我咧點解咁做咧？就係因為我唔中意成日食下咧，會有陣時食到啲香料有啲咁多喺度揸嗰啲八角啊，尤其最憎咬到佢，突然間一食個味我中意，但係我唔中意食到佢咯。OK， 所以我哋用個茶包袋住佢嚇。OK， 好啦，跟住咧到最後咧有呢一個生抽啦同埋冰糖咧，就係咧最後整一整個汁嘅。嗱，你呢度見到咁多嘢咧，係4個步驟嚟嘅，材料唔多。不過步驟就多少少咁解啦嚇。OK， 好啦，咁我咧出水已經出咗半個鐘頭咯喎，咁啊熄火，然後咧我哋就攞佢出嚟啦。好大嚿啊！OK， 跟住咧我哋就揾凍水再沖乾淨咗佢先。我哋揾水喉水沖乾淨咗呢一個原體之後咧，我哋要抹翻乾佢先。廚房紙。抹翻乾嗰個
皮嗰啲位啦嚇，索一索啦呢啲位。OK， 嗱嚟到呢一度咧，出邊有好多紅燒原體嘅方法咧，就會叫你攞去炸咗佢啦。而家咁啊炸咗個皮之後咧，咁嗰個皮咧就會鬆化啲啊嚇，炆出嚟嗰陣時咧就會好味啲啊咁樣。喺屋企咧我覺得你可以咁樣做嘅。不過如果你開咗鑊油，為咗炸呢一個豬原體啦嚇，我就覺得好似好嘥同埋好似好大陣仗咁。嗱，我有一個方法咧，其實咧就要大人陪同㗎，小朋友咧就千祈唔好自己做啊！新手都係啊，如果你真係第一次睇呢條片又想試下嘅話咧，最好咧就揾人教一教你點樣用呢一樣嘢啦。咁呢樣嘢係乜嘢咧？就係火槍啦！嗱。我學豬嗰陣時咧，大廚就教過我點用嘅。假如你係新手嘅話咧，記住問下人先，睇下點樣用嚇，千祈咧唔好自己亂咁嚟。俾晒提示你㗎啦，小心小心。記住，如果你真係喺室內用呢一個火槍嘅話咧，要有良好嘅通風位置啦嚇。咁啊，千祈咧就唔好喺呢一個閉密式嘅空間去做呢一件事㗎嚇。OK。聽完我講之後，係咪覺得不如我炸咗嗰個原體算啦？但係呢一個咧，我就覺得係方便好多㗎嚇。好嚟啦噃，好啦，而家咧我哋首先咧預備一個鐵兜啦嚇，咁啊最好咧就係呢啲咁樣嘅四方兜啦。反轉佢，然後將個原體咧就放喺上面 ，OK， 咁樣個皮咧就向天嘅。好，咁啊跟住咧，我哋就要撻着個火槍咯喎，我依支火槍咧就係要扭開呢一個啦，然後去撻着佢嘅嚇 ，OK。見唔見到個火啊？可能太光見唔到，但係都有噶啦已經，聲啊聽到真係有啦。好，咁我哋跟住咧就要燒嗰個皮咯喎。嗱，我哋要燒成點咧？我哋要燒到佢咧就真係好似咁樣嘅，要燒到佢黑晒嘅。點解咧？因為咧越燒得黑咧，嗰個騷味咧就會越走咗啦。咁但係其實而家我哋做呢一個步驟咧，都係咧可以令到個皮咧有少少脆㗎嚇。咁我就覺得咧好過成個攞去炸啦，大佬真係好攞命㗎。好啊，慢慢燒一陣先啦。好，搞掂！哇，由顏色一樣啊，變咗黑色啦。OK， 嗱咁啊，熄翻個抽氣扇啦嚇。記住啊！我哋用呢一個火槍嘅時候咧，一定要喺呢一個良好嘅通風位置去做呢一件事啊。同埋咧，你有任何咧係易燃嘅物品喺你附近咧，拎開咗佢先。一定呢要有一個鐵兜咧喺度咧，伴住你個原體去咁樣俾個火槍燒㗎嚇。記住啊嚇 ，OK， 好啦，咁我哋而家咧繼續㗎咯噃。咁呢個時候你可能會問：咦，燒到咁黑，跟住就攞去炆啊？唔係，我哋咧跟住就要再清洗下佢嘅。但係而家我哋點樣去洗咧？嗱，呢度咧就有一個全新嘅百潔布，咁我就會用呢一個百潔布咧喺個水喉下面咧係咁刷㗎啦嚇。OK， 你都可以用嗰啲鋼絲刷刷嘅，但係咧我就發現鋼絲刷咧係對個皮咧唔係太好，可能咧就會整損咗佢，咁啊就唔夠靚啦。但係鋼絲刷好嘅地方咧就會快啲咯。咁啊呢一個咧時間就要耐啲，不過對個皮咧就會好啲。我就仲用呢一個啦，寧願靚仔啲嚇。OK， 好，咁我哋而家咧就攞去水喉下面去清洗咯。整濕咗塊布先，百潔布好啦，跟住咧我哋就去刷咯。財源滾滾來啊！唔係財源，講咩我？刷完，唉，靚啊呢一個啊，就係咁樣啦。刷完之後咧，嗰啲顏色咧就係咁樣啦，好靚仔啦而家。我哋將呢一個原體清洗咗之後咧，我哋就要裁一裁佢啦。裁一裁佢咧，即係話要將呢啲咁樣嘅邊咧整一整走佢，因為咧我哋煮出嚟咧想靚仔啲。啊，有啲人可能突然間心水清咧就話：喂，咁我哋裁咗先至，頭先燒皮，咁咪唔使燒咁多咯，咁樣嗱。我哋如果裁咗個皮先燒嘅話咧，有機會嗰個皮燒嗰陣時咧一縮咁咧大劑啦，即係咧縮咗你唔係你想要嗰個咁樣嘅款，咁所以咧大家最好咧就係
成塊原封不動咁樣燒晒、拆晒咁樣之後，先至去裁一裁 ，OK？ 記住咯噃。咁而家咧，我哋就裁少少啦。呢一度呢啲肉，呢個角位裁啲啦，唔好裁咁多啊。係啦，裁啲啲 ，OK？ 好嗱，跟住咧有一個位咧，我哋要做下嘅咧就係咧，佢啲骨位佢有少少咧黐埋嘅，咁我哋咧可以界啲咁多，目的咧就係喺即係整完之後啊，嗰個肉同埋骨咧可以易啲少少分離，咁咧你就會食得易啲啦。唔好界爛佢啊 ，OK？ 少少嘅啫，界一界佢，係啦，咁樣 OK。唔好太深，你會見到咧呢一度咧離開咗少少，就係咁多嘅啫。當然有啲人咧中意，喂唔好嘥啲嘢啦，咁你咪成頸咁樣去攞去炆咯，咁樣冇所謂嘅，屋企食就冇問題嘅。但係如果你想靚少少嘅，你咪裁啲哚咯。咁跟住咧未炆得㗎，仲有一個步驟要做啊，係咪覺得好攞命咧？所以咧睇咗就係做咗㗎啦，係。但係如果真係想挑戰下自己嘅朋友咧，繼續啦，我哋好啦，我哋咧去處理呢一個原體咧，仲有一個步驟㗎嚇。呢個步驟咧就係要幫佢入翻啲味，然後再嚟多一個去一去佢嗰啲咁樣嘅騷味㗎。呢一個咧我哋就係要放啲調味料落個水度咯噃。咁啊，首先咧我哋要放鹽嘅，然後咧紹酒，跟住仲有葱同埋薑。然後頭先我哋嗰個原體咧已經裁咗㗎啦，咁然後咧我哋就可以撈佢啦嚇，小心啲，費事咧用個羹啊、鑊鏟啊嗰啲啊，細少樣嘢啊。然後放翻喺呢一度，跟住開火，跟住咧用呢一個中上火咧就再煮佢半粒鐘，咁樣咧我哋就可以攞去炆啦。好啦，咁我哋喺煮緊呢一個原體咧，剩翻大概3分鐘到啦嚇，咁我哋咧就可以穩定個鍋咧去準備炆佢啦。咁我今次咧就用咗呢一個壓力鍋嘅半個壓力鍋啦嚇。咁啊，其實咧如果你真係用壓力鍋嘅話咧，1個鐘頭就搞掂㗎啦。咁啊，我屋企冇，我得半個，所以咧我就要炆大概2個零鐘頭啦。假如你真係完全冇壓力鍋嘅話咧，咁你就用4個鐘頭去煲啦。4個鐘頭慢火慢慢煮。嗱，冇壓力鍋咧，有好處嘅，慢慢煮咧個味道又好啲，個肉咧再腍少少㗎嚇。咁你自己諗下啦，呢一個我半個壓力鍋咧都要2個零鐘㗎嚇。OK， 好，而家咧我哋就去炒一炒嗰啲香料先。好啦，個鍋熱熱地咯，我哋咧就落少少油啦。跟住咧，我哋去爆啲薑片先，然後落我哋嘅京葱咯，爆香咗之後落埋冰糖，跟住咧加少少水。我哋加少少水咧，係因為想幫助個冰糖咧溶下嘅。我哋想溶咗個冰糖先咧，係因為我哋想嗰個甜咧係可以勻循啲喺嗰個煲嗰度。因為咧你放咗個原體落去之後，再放冰糖咧，有機會咧嗰啲糖我覺得唔係好勻循嘅。咁你咁樣做咧，又可以勻循啲啦。假如你有多啲心機嘅話咧，你可以將呢一個冰糖咧煮到佢變成呢一個焦糖 caramel 咁樣。咁啊，用焦糖去煮呢一個餸咧，嗰個味道咧係會更加立體嘅嚇。我就冇乜呢一個心機啦。我哋加翻多少少水，唔好加咁多 ，OK？ 然後我哋就喺嗰個煮緊原體嗰個鑊嗰度咧，成個原體撈起，然後放喺嗰個炆嘅鍋入邊 ，OK？ 好啦，咁如果你驚嘅話咧，我哋可以立晒呢啲葱出嚟先，唔要噶啦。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將成個原體攞過嚟放喺嗰個壓力煲度。好啦，然後咧我哋就加水咯，唔使冚過晒嘅，因為咧我哋呢一個壓力煲咧，佢嗰個蒸汽會留喺入邊㗎嚇，唔好冚晒佢啦。咁我哋跟住咧，就加呢一個老抽、生抽，然後我哋嘅香料擺晒喺呢一個茶包入邊啦，擺埋落去，輕輕撈一撈佢，跟住冚實，
好啦，咁我哋冚咗個蓋之後咧，我呢一個煲咧就係滾咗之後閂到最細火，然後就 OK ready 㗎啦。咁樣咧我咧就打算咧係煮2個半鐘。2個半鐘頭 ，OK， 好，2個半鐘頭之後再見。好啦，我將我個原體咧煮咗2個半鐘頭咯喎，然後咧我就由佢喺個鍋度冚住個休息多半個鐘頭。哇，冇錯啊！紅燒原體咧係好需要時間嘅，出街食咧你係一定要預訂咁滯嘅嚇。喺呢一度咧，我想同大家講聲，假如你真係咧冇呢一個時間可以一日做晒嘅原體嘅話咧，你可以將呢個原體做到去我頭先咧薑葱酒去再煮多次嗰陣時嗰個步驟就停一停啦。咁然後咧就可以放喺雪櫃嗰度。咁第二日咧先至攞去炆。OK， 又或者你中意個味再入啲嘅，就係做到炆呢個步驟呢一度，然後咧就等佢休息，放喺盒度，放落雪櫃。第二日咧先至做我而家教你呢個步驟嚇。咁因為咧真係要好長時間，咁於是乎咧你可以分開嚟做嘅。O 唔 OK？好，咁我哋而家繼續做咯喎。OK，咁我哋打開個鍋先。哇，仲係好正啊嚇！好啦。咁我咧要筆走咗嗰啲京葱啊、料包啊嗰啲抌咗先。好，跟住咧我哋就將嗰個原體咧，哇！而家真係要小心翼翼啦。咁我哋咧要將佢筆出嚟喎。哇，係已經淋晒啦，好正。所以咧大家筆出嚟嗰陣時真係要小心啲啊！放喺個鑊度，哦 ，OK， 哇！淋到真係要好小心啊，大家。跟住咧。如果你真係好似我咁有1嚿2嚿肉嗰啲咧，咁當然就唔好嘥，筆埋出嚟啦嚇。OK， 好啦，然後我哋要做啲乜嘢咧？我哋要揾一個筲箕晾住喺度，然後咧我哋就將啲汁咧 through 個筲箕倒落個鑊度，因為而家咧我哋就要進行收汁呢個步驟啦。真係好多嘢做㗎嚇。好啦，咁啊而家咧我哋就開咗個火先。跟住咧，我哋揾少少汁，淋一淋個面先，滋潤翻下嗰個原體。嗱，擺翻喺個兜度，嗰個原體千祈唔好離開個筲箕啊嚇。OK， 好啦，而家我哋開咗個火咯，我哋要放冰糖、生抽，跟住咧我哋就煮一煮個汁啦。嗱，我哋咧就係用緊呢一個中大火咧去煮滾翻啲汁先㗎嚇。咁我哋將個冰糖溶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咧將呢一個原體咧放喺中間，然後慢慢咧收汁兼上色嘅嚇。OK， 好啦，我哋見到個汁咧大滾咗咯，於是乎咧我哋就可以將個原體咧放喺度啦，然後咧慢慢咁樣淋啲汁上去啦。呢個步驟咧係漫長嘅，不過你信我，咁樣收汁同埋將個原體上色咧係最好食嘅。OK， 最好食嘅，慢慢嚟。OK， 好啦，咁啊，你會見到咧，哇！你睇下個原體幾靚，哦，好正啊。OK， 嗱，咁啊嚟到呢一個步驟咧，你會見到咧，你嗰啲汁咧已經開始咧。係有少少糖漿咁樣嘅 feel 啦 ，which is 咁就啱啦嚇。OK， 咁啊依個時候咧，去到咁結咧，你個火咧就要較細火啦嚇。OK， 如果唔係好快會燶噶啦，一燶咧咁你係嘥晒所有嘢都。哇，好靚啊，超正！個原體咧其實都 ready 噶啦，我咧就烚咗啲菜，咁然後咧就放喺個盤度，然後可以將個原體咧就放喺中間。跟住再淋啲汁上去咧，咁就得噶啦。好，細火整多嘢先。哇！你睇下啲汁幾靚。嗱，有啲人咧就會呢個時候咧加啲麻油喺度，等嗰個光，即係嗰個色澤再光潤啲。我覺得唔需要啦嚇。OK， 好，較翻細火，然後咧就放落去，咁慢慢推個原體。落去你嗰個菜嗰度，基本上咧就已經擺咗喺度噶啦。然後咧，我哋再淋啲汁上去啊！你會見到咧啲汁咧，哇，好 syrupy 啊！咁咧就 OK 噶啦。然後我哋就將啲汁
再淋落嗰個原體嗰度，哇！大功告成，食得。喂，食嘢先啦！哇，好靚啊！點食好咧？咁啦，叉開佢啦。哇！呢一度解開一嘢先。哇！真係唔好講笑。跟住咧，再整一嚿肥豬肉，個豬皮。哇！唔係啦。好好味，哇！啲豬皮咧就咁，哇，溶咗落個喉嚨嗰度咧，好正啊！間唔中食下好啦。呢個餸咧真係要講時間啦，同埋咧要講呢個步驟嘅，要煮一段時間嘅嚇。但係我覺得咧值得去試下嘅，挑戰下自己嚇。睇咗呢個步驟之後呢，其實你話係咪好難呢？我就覺得唔係太難嘅啫，材料唔多啊嚇，咁所以呢，我相信大家如果可以試下或者 practice 多啲呢，一定可以做得到嘅。OK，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啦。多謝晒大家，再見。哇！食翻條菜先真係，